大家好，大家好。近年嚟咧都大多咗人咧去關注我哋嘅身心靈健康啦，亦都有人咧去關注我哋嘅玄學啦，甚至乎有一個嘅阿卡西記錄咧都成為我哋嘅城中熱話啦。咁所以今日就有請 Natalie 為我哋簡單介紹一下咩係阿卡西記錄啦。好，Hello Boy。咁阿卡西記錄咧，好多朋友咧通常會理解為係一啲三世書啦，或者係一個叫靈魂資料庫嘅嘢。咁其實真正係啲乜嘢嚟嘅咧？對於我嚟講咧，阿卡西記錄咧係一個展開自我覺察嘅旅程，讓我哋知道我哋嘅人生課題係啲咩啦，我哋未來要想選擇一條點樣嘅路咧，其實都係取決於我哋自身身上。透過阿卡西記錄咧，可以幫助我哋更加清晰了解自己嘅人生路向嘅。咁簡單嚟講咧，如果可以了解嘅諮詢範疇咧，喺呢個資料庫裏面咧，咁就分兩個層面，一個就係靈魂嘅層面啦，另外一個就係現世嘅層面嘅。咁靈魂嘅層面係啲乜嘢咧？就係關於一啲我哋玄學少少啦，真係前世今生，關於我哋嘅原生家庭啊，我哋過去未來嘅嘢啊，同埋種種唔同嘅情緒啦，去覺察情緒啦、感受啦，認知我哋唔同嘅狀態啦。咁而現世嘅層面咧，就會真係現實少少嘅。譬如我哋嘅 career path 啊，我哋嚟緊想揀咩工，我要唔要繼續做呢份工啦？咁包括我哋嘅感情關係狀態啦，好多人都會諮詢想了解到嘅，冇錯。咁同埋最後我哋會有時想揾一啲或者係我哋身體嘅狀態啊、健康嘅狀態咧，都可以透過阿卡西記錄裏面去了解嘅。哦，咁即係簡單啲嚟講，除咗阿卡西記錄係可以了解我哋嘅過去、現在、未來，甚至乎我哋可以透過佢去了解我哋嘅人生課題啦，從而去將佢拆解，提升自己自我增值，係咪啊？冇錯。好多人咧對於玄學呢一範咧未係好認識嘅，但係我嘅意思係喺個諮詢過程裡面，如果我講嘅任何嘢係讓你能夠得到啟發，去認識自我更加多，知道自己更加精準，未來係需要啲乜嘢，我想要啲咩先讓自己開心嘅。咁呢個係我哋喺諮詢或者喺呢個阿卡西記錄嘅世界裏面係獲得最大嘅益處嘅。冇錯。咁我想問下，係有啲咩契機引發到你去學習到阿卡西記錄呢？咁事緣真係咧，嗰陣時2019年咧疫情嗰陣時，我就唔小心撞斷咗自己隻手嘅，係啦。咁就去玩滑板啦。咁嗰陣時咧，成隻手咧個骨咧係斷開、岔開咗。係啦。咁嗰陣時神經啊各樣嘢唔 work 啊，隻手好腫啊，完全 feel 唔到，仲係喺聖誕節添。好慘啊！聽到都覺得好慘。平安夜同聖誕節都係醫院自己一個過，係啊。咁嗰陣時喺做咗咁多次手術咧，個人係比較迷迷糊糊啦，因為要打麻醉藥啊各樣嘢。咁就喺嗰刻咧，嗰陣時有好多鐵枝咧固定我嘅雙手嘅時候咧，醫生都未必話我嗰隻手會係咪真係好返，因為嗰陣時隻手係完全唔喐啦。打咗麻醉針啊，比較迷糊嘅狀態，好痛苦嘅狀態咧，我嗰刻突然間去咗一個喺醫院去咗一個全白色嘅空間裏面嘅，咁佢喺裏面咧，我見唔到神，亦都見唔到鬼嘅，咁我就係見到一樣嘢，就係一道20層樓高嘅大門，高啦，我就係覺得當下自己好渺小，亦都唔知道嗰道門係啲乜嘢，而道門咧有一隻合埋嘅眼嘅嗰陣時，佢係一個比較日式嘅木門嚟嘅。咁事後咧，我慢慢發覺原來嗰道門唔係神唔係鬼，原來就係一個智慧大門嘅意思，亦都係代表阿卡西記錄咁樣去認識覺察自己嘅開端咯。咁所以喺嗰一次嘅神奇經歷，同埋加上咧，自從見到嗰樣嘢之後咧，我個手咧就慢慢好返啦。係啦，當然我有努力嘅，不斷去做唔同嘅 physio 啊，讓自己身體啊健康啊，咁慢慢一段長嘅時間，佢係慢慢恢復起嚟，有翻神經啊，有你見到我而家今時今日係即係好似一個健全嘅手，但係當時係真係醫生都唔敢話俾我聽，因為爛得太犀，我斷得太犀利啦，我成隻手咁樣斷開嘅係，所以我覺得係一個奇蹟，而我覺得。呢件事話俾我聽嘅最大嘅感受就係，我覺得呢個世界好多嘢咧係等待我哋去發掘更加多咯，係唔係咁簡單咯？冇錯，咁即係話係其實係透過一次嘅受傷啦，咁而令你去接觸到初次接觸咗阿卡西記錄，亦都俾你發現到原來
世界上有好多未知嘅嘢，去俾你去慢慢去繼續發掘啦，繼續將我哋嘅人生去提升啦。同埋我相信咧，就係好多人咧喺呢個世界咧，係透過痛苦或者失敗或者傷痛咧，去認識自我更加多嘅一個過程，同埋讓自己更加鍛鍊啊、成長啊。咁我覺得呢樣嘢係嗰一次嘅經歷係讓我成長咗好多。所以大家話從傷痛中成長係真係正確嘅，係辛苦嘅，冇錯，但係我哋捱過嚟，咁係有一個更好嘅階段咯。冇錯，就可以成就更加好嘅人咁樣出現啦。我相信喺呢個世界，大家都係會好多時候經歷過失敗啦、痛楚啦、失戀啊，或者係喪失親人啊，呢啲咁痛嘅一個情感經歷，讓自己蛻變、成長、改變，然之後讓自己嘅生活更加好咯。咁我想又問下啦，Natalie，你喺阿卡西記錄入邊啦，有啲咩嘅得着啦，同埋會有啲咩嘅改變呢？我嘅得着係咧，即係對於我嚟講咧，其實係透過認識自己咧，點樣知道自己可以活得開心啲咯。我哋唔係咁複雜嘅，簡單嚟講，點樣過一個開心啲嘅生活啊？知道自己想要啲咩，知道自己想做啲咩，做啲咩會去令自己開心，同埋揾到意義，就唔再去隨波逐流去追逐名利啊，或者外界要你成為嘅一個唔真實嘅自己，從而喺阿卡西記錄咧，或者靈性啊、玄學裏面，讓我點樣療癒自己嘅傷痛，去讓自己更加有自信咁樣活出自己咯。我覺得呢個係阿卡西記錄裏面俾我一個好大嘅改變。咁即係其實透過阿卡西記錄啦，我哋可以成為自己嘅醫生啦，療癒自己啦，同時間亦都可以成就自己啦，增值自己啦，變成一個更加好嘅自己。冇錯，因為佢係一個免費嘅工具嚟嘅，你係唔需要好似 AI 咁收費。即係譬如你學係要啦，咁但係你學咗之後，件事係你自己。相信你都有好多嘅體驗啊！你如果要分享嘅話，係啦，因為其實咧我都係 Natalie 嘅學生啦，咁所以其實我從中都喺入邊都有所得着，都了解咗阿卡西記錄係啲乜嘢啦，都知道佢喺我生命入邊係一啲咩一回事啦，從而佢喺入邊令到我學習咗更加多嘅嘢啦。因為地球上真係唔係單一係得人類，咁仲有其他好多未知嘅嘢係等住我哋去了解同發掘嘅。冇錯，我仲好記得當時你第一次開自己嘅阿卡西記錄去學嘅時候，你係喊咗出嚟。係冇錯，因為冇諗過一啲咁樣嘅資料啦，呈現咗喺自己眼前，亦都冇諗過原來呢一啲嘅問題喺我生命入邊糾結咗咁耐，原來一個答案就出咗嚟，跟住咁樣就解開咗我一啲嘅心結啦，真係覺得哇，好神奇呢件事，奇妙嘅你係冇錯。咁亦都想問下啦，Natalie 嚟緊呢，你喺阿卡西記錄上面啦，會有啲咩嘅發展路向呢？好多㗎，我有好多 idea 㗎，我自己係。咁如果其中一個咧，就係我而家做緊嘅 one-on-one 嘅諮詢啦，一對一嘅心靈諮詢啦。咁除此之外，我都有做 group session 嘅，好希望大家透過冥想靜心咧，讓自己放鬆落嚟，去認識自己啦。咁所以從而讓我哋都市人咧可以舒緩我哋壓力啦。都知道即係其實香港係好多人唔開心嘅，其實點樣讓自己輕鬆啲過生活啦。咁所以我下一步咧就係咧有興趣咧搞一啲我哋叫做 retreat 啦，一啲身心靈嘅旅行團去世界各地睇下呢個世界嘅。係啦，之前都帶過唔同嘅學生去啦，咁個意義啊效果都非常之好。咁去咗日本啦，同埋印尼巴厘島嗰邊啦，都好多 retreat center， 譬如瑜伽啊、放鬆啊、meditation 啊，去翻大自然嘅環境，我哋點樣去揾翻自己呢？而我哋透過離開城市出走去唔同嘅地方，去認識唔同嘅國家嘅人與事，讓自己嘅知識啦，讓自己嗰個感受啦，全部都係有一個探索嘅全新嘅旅程。
即係甚至乎可能係人同人嘅關係啊，一啲連結啦，甚至乎喺外地同嗰個當地嘅一啲嘅連結啦，都可能會有所提升。同我會好注重真心咯、真誠咯，即係當地嘅人民同自己喺唔同國家，但係我哋都作為人嘅一個種族嘅時候，我哋點樣合一咯？去認識唔同嘅國家，但係其實所有國家其實都係我哋人去俾一個 label 嚟嘅，所有我哋都其實一齊居住喺呢個地球村嘅時候，我哋認識唔同種族嘅人，其實都係揾翻自己或者認識生命，去尊重翻人哋嘅文化，而我哋去認識更加多呢個世界唔同嘅部分嘅人同埋意義咯。明白。咁即係好似就係回歸本土咁樣，變翻係歸一嗰種感覺啦。但係同時之間都有好多特別嘅嘢發生，因為你曾未去過嗰個地方啊嘛，咁所以都係一個探索嘅旅程。冇錯，探索啦、體驗啦，從而再了解啦。我相信呢個係人嘅本性咯，我哋靈魂嘅本性係中意探索嘅。因為去一個旅行嘅時候，我哋其實睇呢個世界，同時之間咧都係認識自己內心嘅世界。冇錯啊。咁即係簡單啲嚟講，其實我哋可以透過阿卡西記錄啦，去了解世界啦，從而亦都可以更加了解自己啦，成就自己啦，增值自己啦。其實係對於我哋嘅個人成長啦，都係一個修養啦，一個修行嚟嘅。咁今日好開心請到 Natalie 啦，亦都多謝 Natalie 咧為我哋介紹我哋嘅阿卡西記錄啦。咁都希望咧係透過一個短短嘅分享啦，都可以俾大家認知到阿卡西記錄係一啲嘅咩一回事啦，俾大家了解咗呢一件咁玄學嘅事情係一乜回事啦。My pleasure。好 ，thank you， 多謝晒。多謝晒 Natalie。唔使，thank you。